家好啊！咁啊，呢條片我諗我剪咗出嚟，應該啱啱過咗農曆新年噶啦，咁所以先講到聲恭喜發財，大家身體健康，最緊要身體健康。因為最近我點解會無啦啦拍呢條片，終於肯得起心肝執嘢，就因為隻腳傷咗，而家好得閒，咁所以就終於可以清翻晒啲嘢。咁頭先大家見到仲有好多幾袋嘢咁樣啦，仲有隻公仔咁樣啦，準備逐一咁去拆翻晒我哋之前舒卡娃買嘅嘢。係啊，咁其實呢條片係集合咗淨係舒卡娃嘅所有嘢啦，咁已經涵蓋咗大概3至4個旅行，包括名古屋、福岡，啱啱去完嘅大阪咁樣。咁除此之外，就你見到一啲比較恐怖少少嘅嚇，就呢一盒啦，就係麥當勞啦，香港麥當勞。原來我拆漏咗，拆剩咗一盒嘅烏沙基喺度，咁啊可以開埋啦。咁仲有呢個就係夾翻嚟嘅啦。咁我哋呢度就可能快轉一下，同埋講到明只係舒卡娃，咁就證明仲有其他嘅系列啦。我淨係排球少年都應該再夠我拍到一條片。係啊，咁啊，我哋呢度快播一下，亦係大家去撳個 like 嘅時間。好。好，咁啊，終於攞晒出嚟啦。咁以呢個量咧，我開始擔心個片長啦。咁所以我哋再睇啊，我哋逐樣望完之後，睇下會唔會考慮咧 set 一啲咁樣嘅細細包嘅盲包，我哋留喺 shot 度逐樣開。咁啊，如果眼利嘅觀眾咧，可能都會見到其實最主要都係喺京都，即係我哋最上即啱啱去嗰個 trip 度。咁係去嗰個京都伏河嘅本鋪嗰度。係啦，咁見到第一樣我哋分享嘅就係呢個夾啦，係啦。咁呢個有個小故事嘅，就係當初攞住呢個夾咧，就係我老婆啦。咁啊，佢行埋嚟，咁隔離都好多香港人噶嘛。係，佢就話：喂，呢個夾好靚啊，買啊！雖然我唔知攞嚟做乜，係啦。咁我嘅反應可以點咧？我只可以話買啊。咁所以跟住隔離啲香港人聽到我哋呢一個 conversation 之後，都喺度偷笑。係啊，咁所以有就呢個呢個唔知咩嘅，後邊有個磁石啦，純粹見到覺得係好有 feel， 好靚，咁可能黐雪櫃定點，係啦。咁但係講起黐雪櫃咧，另外咧，我哋係買多咗2個嘅磁石貼嘅。係一個小故事，就係佢喺度糾結緊，喂，究竟我要買呢個定係買呢個咧？係啦，咁我話小朋友先做選擇，咁不如買晒啦，都係2個磁石仔嘅，係啦，咁2個磁石。咁呢度大機會會出現咗喺我哋個雪櫃度。咁倘若你見到是但一樣嘢出現咗喺我哋 Carousel 度，就你明咩事啦？好，呢度可以擺埋一邊啦。你會見到呢個畫面逐步咁樣消失。我希望做到個效果係咁。咁所以咧，開始攞啲大面積嘅嘢啦。咁但係見到好慘地咧，其實呢個咧係蝦片嚟嘅。佢有呢個京都伏河本鋪，但係咧因為運送過程衝出咗少少意外，係斷咗嘅。本身有諗過送俾人嘅呢塊嘢，而家搞到要自己拍，無啦啦自己喺度拍蝦片。anyway， 咁啊少少意外現場之後咧，咁就再睇啦。呢塊布啦，係啦。咁呢塊咩嚟嘅咧？係冇任何意外地，佢只係一塊布。係，我都冇乜嘢好講，我純粹見到我哋見到佢個顏色好豐富啦，所有角色都齊啦，烏沙基好得意啦。咁係完全未諗佢會出現喺我屋企邊個位嘅，可能又好似我哋 Blackpink 嗰陣買啲旗啊，剩嗰啲嘢咧，試翻買咗翻嚟之後，無啦啦出現咗喺我間房度。然後咧，我哋去睇先睇呢2張卡，呢2張卡終於就唔係喺京都度買噶啦。呢2張卡咧，如果冇記錯或者係啦，喺 Kiddyland， 咁應該係喺東京東京定係可能係名古屋嗰個，真係唔記得啦，擺咗一段時間。係啦，咁係啲利是封仔啊，嗰啲寫卡啊咁樣。係啦，咁因為都新年啦，係啦，咁但係就有啲咁靚嘅卡就買咗啦，係啦，毫無理性咁樣就買咗啦。呢一個佢咧，老實講，我哋之前咧係買過一個 Miffy 類似嘅嘢嘅，咁佢呢度包住啦，我哋可能喺度拆埋啦。其實好靚呢個，係啦。咁我哋嗰陣當初睇中咧，咁啊其實純粹就覺得個袋好靚，係啦。咁入邊嘅嘢咧，我哋係絕對冇興趣，冇錯係絕對冇興趣。
咁啊，你當就係我買呢個袋就送咗個咁樣嘅著啊，係咪著啊？唔係，總之呢個係人哋擺好似係擺 sake 杯咧，咁吸入去，跟住之後倒咧，你就算倒水飲，啲倒滿咗可以照飲咁樣。咁入邊再送咗呢個餅，哇！原來佢啲餅有公仔，我都冇留意。睇下，我完全唔在乎佢呢個餅，但係點掹出嚟，我好驚整碎佢。蝦片之後有少少陰影，係啦。咁呢個好靚啦，係啦。跟住就呢啲餅，你見到有唔同嘅公仔啊，有師傅啊，有烏沙基啊，係啊。咁跟住之後仲有其他嘅角色啊，等等，係啦。咁呢包嘢應該係求其，唔係求其，都俾人懟咗俾我，跟住叫我拍咗佢。呢個袋嘅用途咧係絕對諗唔到㗎，係純粹因為見到係烏沙基，然後覺得好靚，就買咗啦，係啊，就係咁樣啦。咁所以大家見到我哋其實根本就係針對某一個角色，覺得靚就算啦，就買咗啦，係啦。咁所以例如有呢個啦，有呢塊，有兩塊魷魚乾嚟㗎，好似係啲魚乾嘢，係啊。咁其中一塊係送俾人嘅，咁所以好彩呢一個唔係脆身，都仲可以好完整咁樣嘅，但好靚。其實我想買呢個，全部唔好意思，我冇乜其他形容詞，我只有好靚、好靚、好靚、好靚。咁呢個就係福到見河去，因為係狐狸子型啊嘛，如果大家記得嘅話，係啦，即係有佢兩隻咁樣。咁所以有啲角色啊，小白嗰啲係白色嘅，其實白色我覺得靚啲，但係呢一個冇計，因為佢好曬啲，成個波波咁嘅形狀，係啦，就會見到呢一隻。好咧，咁跟住咧，犀利啦！呢一個咧係煎茶嘅咩嚟嘅？我都話咧，其實我呢兩樣嘢咧，我係有嘗試去抄翻我拍 short 嘅片啦，去睇翻我會唔會有影到佢哋其實 display 出嚟係乜嘢嚟㗎啦。咁呢個應該係餅啊，我估咁樣睇抹茶果子啊，燒果子係抹茶味嘅餅啦，係啦。咁但係我係連呢一個 corner 我都係唔記得咗影嘅。咁呢個餅啦，咁另外呢一個咧，好老實講，我係唔記得咗佢係餅定係真係茶嚟嘅，係啊，茶嚟嘅。Oh my god， 係啦，茶包啊，係我記得啦，我記得，就係買得咁唔理性，咁就係茶包，係啦，買得好，中意噶，係咪先？然後咧就到呢個 file 啦，大家見到呢個 Kyoto 嘅 file， 福建島號嘅。咁 file 喺現今世代有咩用咧？我暫時未諗到嘅，但係大家都第一條片都聽到厭㗎啦。點解買啊？因為靚，係啦，完。好，跟住咧就到呢一個啦。呢個就係個烏沙基嘅蛋糕仔，係啊。大家我哋可以打開下，佢試圖咧係佢個蛋糕。哎呀，佢咩嘅喎？封住咗。我仲想俾我，如果我食嗰陣我影相，我睇下我影相影出嚟嘅。佢話佢面頭係有佢個頭，係啦。咁先開咗，另外就開咗呢個先啦。咁就係香港麥當勞嗰陣聯營排隊排到嘔，跟住喺上個 app 度買又係擺要等幾耐咁樣。咁其實我之前都有出過下啲唔同嘅 short，即係開去其他我終於買到嘅。咁唯獨最後呢一個咧，我係唔記得咗。咁所以而家喺呢條片度，我哋清一清。就係咁啦，見到呢個好靚好得意嘅麥當勞烏沙基。首先見唔見啊？見唔見啊？可以喐噶，好得意啊！好得意啊！夠做啦，不愧即係我嗰陣我唔食開心樂園餐，為咗佢特登買。咦，可以拆開嘅喎，喂！哦，入邊係貼紙，哦，幾有用啊！實用文具啊，係咪先？呢度。煮就有佢啲係咪貼紙啊？定係啊，一格格嘅貼紙可以咁樣掹出嚟。Oh yeah，就係要呢啲。係我屋企急需貼紙，係買得好，買得好，買得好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嚟開呢一個。呢個係一隻清酒杯嚟嘅話，介紹得有啲邪妹事。清酒杯咁咧，佢有呢個6款。咁其實咧，我係送咗俾啲朋友，咁一次過攞咗6隻嘅。咁但係咧，有烏沙基嘅都出現咗大概3次左右，係啦。咁即係話我哋呢一個中烏沙基嘅機會都已經係微乎其微。而我啱啱眼尾立到，我頂係呢一隻俾大家望下。雖然個角色唔太中意，但係其實佢做工嗰啲等等都係
我自己覺得佢做得幾好，佢有扭蛋嘅喎，係啊，我有一個係見到扭蛋嘅時候扭啦，跟住佢就成部機完咗啦，叮，其實都幾靚。即係雖然我角色唔係最中意嗰個，但係佢咁樣食 pancake 成件事，亦佢好似都係成套入邊顏色最繽紛嘅，係啦，最繽紛嘅一隻，唯有咁樣安慰自己啦，係啦，係啦。究竟我哋因為靚使多咗幾多錢嚟啦？佢仲有得咁樣去套住，係啦，咁可以笠住佢。我睇過個片場啦，呢一個咧，我哋分另外一條片拍俾大家睇啦，係啦，咁同埋。都俾大家睇就係我哋另外其實都買咗啲類似盲包咁樣啦，呢個貼紙陣間講係啦，呢個係眼鏡布，呢啲係啲memo pad 嚟嘅，跟住呢一個好似係個魚手，係啲我唔記得咩形狀嘅魚手，但係我有影到嘅呢個係啦，咁呢幾個咧就將會喺啲 shot 度單獨出現啦，係啦，咁頭先嗰個盲盒包盒呢個咧就應該剪多條片俾佢咯。係啦，咁另外我哋就買咗啲貼紙啦，係啦，咁就主要嘅3個角色，小白、朱家娃同埋烏沙基，係啦，咁都係我哋福建同學嘅貼紙。咁如果你有幸地喺 Carousell 度見到佢哋嘅話咧，咁有興趣都可以手購下啦，係啦。咁我哋都有時會買多少少擺喺個 Carousell 度嘅。咁好啦，另外先講呢一個啦。呢個咧好似係喺福岡度買嘅，係啦。咁當初買嘅時候咧，我老婆力 sell 我，佢話：喂，呢個好正㗎，你睇下入邊又可以擺嘢啦，咁前面又可以攝張相啦。咁雖然我唔知佢呢個位係點攝啦，佢 sell 我咧就係咩咧？呢度可以擺啲相，呢度咧入邊咧可以攝一張相。咁咧呢度就係一個好似相架咁啊！我哋就有一個好靚嘅相架咧，因為我俾人嫌過我屋企咧。我哋屋企好似冇乜合照喺度，咁所以就係一個咁樣嗱，大家睇到個質地係一個硬卡紙嘅質地嚟㗎。我哋年頭即元旦嘅時候去，而點解而家先擺咗喺度？咁證明佢嘅實用性係幾咁之高啦，係咪先？係啦。咁另外當時喺嗰個當期都買咗另一個，我諗而家喺當期大家都會揾到啊，即係人哋敷眼嗰啲咧，等你即係嗰個即係疲勞啊等等嗰啲，咁見到係烏沙基就買咗。其實我已經用咗一個。即係唔係呢一盒入邊用咗一個，另外有一盒買咗，係啊，靚得意舒服，買得好。好，呢兩盒不如，我拍個 shot 搞掂佢，唔嘥大家呢度太多時間，因為我想開埋呢一個。咁呢一個咧係最近我久違地打台，係咁少少寶刀未老打咗佢出嚟。係啦，咁就係一個烏沙基嘅 USB 燈，啲佢咧就好似望到就係插到喺呢個 USB 個頭嗰度，佢就會着，勁分喎，係啊。咁拆好咗之後咧，首先佢分開咗兩個配件。一個個座，咁時間關係咧，插住咗擺咗喺度俾大家睇下佢開企喺度嗰個嘅樣啦。咁因為我哋冇電芯喺手，好，所以今次我哋嘅開箱分享就嚟到呢度，我哋攞呢隻嘢嚟做結尾。係啦，咁大家都可以期待下我哋間鋪嘅 shot 啦，開呢條嘅片啦，仲有啲盲包嘅 shot 啦，多多支持俾個 like，咁係啦 like share 翻到出嚟 follow 我哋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